請投我一票，冇錯啦！大家去到時候，咪個 fan page 咧，或者我個 fan page 咧，就會睇到有條片咧，我打詠春記唔記得之前我打到呢個爆咗嘅淤青腫咗上嚟嘅，就係嗰條片啦！你睇下我為藝術犧牲，你係咪應該投我一票咧？就千祈唔好投個細眼仔喎！記得話你嗰個讀吊機讀唔到，跟住自己無啦啦又讀 master 嗰個咧，千祈唔好投佢，多謝。咁樣冇我份打，我想請問。因為肥人唔啱打詠春。唔係，我曾經試過去到呢一個詠春武術館嘅時候，我啪斷晒，好水啊！全部斷晒。所以講冇用嘅，真正嘅詠春係咁嘅，等我示範俾大家睇。冇錯，就係咁嘅姿勢，腳要咁樣壓，係要咁樣壓，冇諗住係咁樣啊，唔係紮馬。打兩盤咧嚇。首先佢係咁樣，呢度一個木打上嚟，咁樣掃中，跟住再掃頂佢頸，再中，跟住最後遠場咁樣托一托佢。OK， 講完啦，係咁啦，我哋今日嘅片拍完啦。托一托佢嚟做咩咧？嗱，好，因為對方已經暈咗，托一托佢㗎。唔係，嗱呢個誤會啦，我示範俾你知。好，你過嚟。托一托佢。最後嗱你呢個朋友放鬆啲，而詠春唔係咁嘅。嗱，當你拍過你，你係嗰碌木啊？係啦，你拍過你，佢咁樣爭你啊！又或者你係嗰碌木，你咁樣係咪？佢咁樣爭你，跟住頂你幾度，跟住再捶你啊！勁咧！真正嘅原因係打完咗之後托格拉底，因為佢已經暈啦，托翻嚟，你坐低，得翻啦。好有風度嘅詠春。師傅同我講，真正，因為咧，大家俾電影誤會咗啦。佢講真正嘅詠春咧，就唔係咁快嘅，因為你睇可能係即係俾電影啦，覺得所以甄子丹係打錯咗嘅。佢係唔係即係佢話冇需要咁快嘅，因為詠春係。唔係因為我哋電影都係90分鐘啫。佢一定要打快嘅。所以我要打快。其實佢係慢啲嘅，但係對方唔同你慢嘅喎。嗱，你學咗兩用散手，我同你打一輪，睇咩贏啊？唔係，佢主要就係因為你嚟嘅時候，佢點樣就你嘛，佢唔會好快㗎。即係其實由慢開始係借力打力嘅由慢開始，你熟咗自然就快㗎啦。好似太極咁樣4兩撥千斤啊！係啦。最緊要嗰一嘢啊，你要插。我哋而家講葉問同個張三豐，唔該，OK。冇錯，我哋配合電影葉問終極一戰，即係呢個雲超生和就即係契爺咧，就係呢一個主角啦。今次係做葉問啦，咁所以大家一定要睇啦。配合呢部戲咧，所以我哋今日講下你嘅偶像功夫明星係邊個？黃飛鴻、張三豐，呢一個仲有邊個？霍元甲，即係考到我。仲有邊個？李小龍，即係有好多㗎嘛，或者洪金寶、錢嘉樂。林德榮，即係你覺得邊個係你嘅？唔好睇都冇，嘈啊！係咩？好嘈咩？哦，對唔住，我打緊機。所以係邊個係你嘅偶像明星？同埋如果你想拜師啊，你最想拜邊個為師？可以講下嘅。